其實咧，好多香港朋友仔咧喺呢一個某東嘅盛景站咧，一落咗車咧就會關注到咧呢一邊嘅呢一個樓盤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盛景嘅中央生態花園啦。咁佢咧就係一啲已經係住咗10幾年嘅大面積㗎啦，可以講咧亦都係冇出租冇出售嘅。咁如果你話都係好中意呢一個地段，要喺呢度周邊揾樓嘅，其實我建議大家咧可以咧去睇下紫馬嶺公園旁邊嘅呢一個紫馬天富。其實點解咁多人中意呢一個地段呢？因為喺香港一落車就係盛景站啦，咁隔離咧亦都係有酒店啦，同埋咧呢一邊咧亦都係屬於東區嘅一個核心嘅銀行區地段嚟嘅。咁周邊嘅一落車要辦一啲銀行嘅嘢啦，同埋辦一啲電話卡啊、移動啊，同埋一落車呢度有幾條嘅食街咧，都可以馬上有嘢俾你揾到你食嘅。呢一個樓盤咧喺中山咧，就相當於你喺香港中環嘅位置。我係 Wing 姐，識政策、懂法律，專幫港澳台海外華人喺中山買樓避坑，仲幫你攞到樓盤嘅底價。咁入嚟咧，我哋嘅屋苑大堂咧，仲係自動門嘅設計。咁過到嚟呢一邊成個咧就係一個5星級嘅酒店嘅一個標準啦。咁過到嚟咧，其實我已經覺得好涼浸浸嘅感覺啦，因為咧一年4季24小時每天咧佢都係開住冷氣嘅。咁同埋咧，我而家已經聞到咧好香嘅一啲香薰嘅味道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亦都係有24小時嘅管家服務啦。咁而家咧我就睇下會所嘅設施啦。咁就係普通我哋日常嘅休閒嘅活動咯。咁我睇到咧就係乒乓球台有2張嘅。咁如果使用嘅話咧，業主就係免費啦。咁但係咧可能咧你又要提前同我哋嘅管家咧就預約下時間嘅。如果帶朋友過嚟玩，咁入邊呢一度咧就係台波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嘅設施其實咧就同出邊嘅商業嘅台波其實係冇咩分別嘅，仲擺到整整齊齊。咁你可以睇翻嘅我哋嘅衞生標準啦，完全係對得起我哋嘅管理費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啦，咁跑步機啦，同埋啞鈴區啦，同埋我哋嘅瑜伽區嘅，咁啊男女老少都啱用啦。嗱，你可以望下呢一邊嘅，咁呢度咧仲可以供俾大家做一個日常嘅體檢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其實咧好多現時大型嘅屋苑咧都冇呢一啲咁精緻、咁好嘅設施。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啦。咁就喺今年咧5月1號咧就可以開放嘅。咁如果泳池嘅話咧，就需要係費用啦。咁每次咧就係20蚊。咁我哋呢一個樓盤咧就相當高標準嘅。你可以睇到啦，我哋1樓嘅大堂咧，我哋成個樓層嘅挑高咧都係唔一樣嘅。咁我而家身處咧就係紫馬咧11棟嘅1梯呢一個位置啦。佢每一個單邊咧都有5部嘅電梯㗎喎。咁而家左邊呢一邊咧，佢亦都係分咗來訪梯啦。咁如果我暫時未係業主嘅話咧，咁我就需要咧用呢一張卡咧去入我哋嘅車庫啦。咁我身後嘅呢4部電梯咧就係我哋嘅業主梯啦。咁我哋就睇下我哋嘅電梯有幾豪華。5星級酒店一樣，我係要跌咗卡先至可以上到去㗎。呢一個樓盤咧喺中山咧，就相當於你喺香港中環嘅位置。咁我哋睇翻呢一隻3房嘅單位，咁佢嘅陽台咧可以望晒咧成個紫馬嶺嘅公園，加上咧佢右手邊咧仲可以望晒成個東區嘅市區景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朝向咧係全係東南朝向嘅。嗱，你睇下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紫馬嶺公園嘅入口啦。咁過翻嚟咧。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坐香港直通巴嘅位置，咁再過嚟呢一個咧就係盛景上風酒店啦。嗱，我哋成個樓盤嘅設施咧，亦都係自帶會所同埋有自己嘅游泳池啦。咁喺翻東邊嘅呢一邊咧，我哋喺陽台嗰度咧可以望晒成個紫馬嶺公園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睇下呢一隻單位嘅室內佈局啦。咁而家呢一隻單位咧就係134方嘅，咁接近咧就係1400尺。咁佢咧係1.6個 W 咧就可以攞低呢一隻嘅單位㗎啦。咁其實咧以前咧呢啲全部咧都係要2個 W 以上嘅。咁而家入到嚟咧睇到所見即所得，咁呢啲都係我哋嘅發展商俾到我哋一個超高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可以睇翻啊，呢一個廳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有成咧4米闊。咁亦都係連通咗一個我哋嘅成個嘅飯廳啦。咁過翻嚟睇下嘅，咁呢邊咧仲有一個係外置嘅洗手盆，咁亦都係好多業主其實如果係有做開西餐嘅咧，亦都係好中意呢一隻嘅設計嘅。咁呢度咧就入翻嚟睇下啦，我哋嘅廚房咧
可以講係唔算大，不過咧亦都係啱啱可以夠用，因為咧當個廚房唔會話太大嘅時候咧，你個房咧就會好闊落好大啦。咁出邊呢一度咧，亦都係有一個我哋嘅生活露台嘅。咁過翻嚟呢一邊咧，嗱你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全部嘅冷氣嘅呢啲冷氣槽嘅位啦，同埋牆身咧，亦都唔係話單單呢一個白牆咧咁樣交俾你嘅。電視背景啊，同埋呢啲裝飾嘅牆身板啊，全部都已經係做埋㗎啦。咁入到嚟走廊位咧，我感覺上咧亦都係好闊落嘅。咁我哋睇翻客廁嘅呢一個浴室嘅，咁我睇到啦全部用嘅全部都係靚嘢嚟嘅。浴室潔具啊，全部都係用科勒嗱，同埋咧淋浴格嘅呢一邊咧，全部都係用翻天然嘅大理石咧去做出嚟嘅。咁亦都係做咗一啲好新潮啊，呢啲防滑嘅墊，令到你沖涼嘅時候咧唔會話跣親啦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3間房嘅設計啦。咁左右兩邊咧就係客房。咁我重點咧亦都係想講下呢一邊左邊嘅呢一個客房啦。話呢一個客房咧，其實咧非常之大嘅，有成我哋其實普通1000幾尺主人房咁大。咁呢度咧，除咗你係做咗衣櫃以外咧，仲可以做到咧一張好大嘅書台啦。咁過翻嚟我哋另外一間客房嘅，咁呢間客房咧，其實如果你話擺米5床加一個櫃，咁完全都係 OK 嘅。咁過翻嚟呢一邊啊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佢嘅窗位咧係朝南邊嘅。咁就呢邊係衣櫃位啦。咁呢邊就擺張米8床。咁啊佈局亦都係相當嘅合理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廁所啦。咁喺25樓咧，同等樓層咧，亦都係有一個08號位嘅。140方可以俾大家去再選擇下嘅。咁入到嚟呢一邊咧，就係可以睇翻啦，門咧就係唔一樣啦，就係一個子母門嘅。咁入到嚟咧，玄關位咧又係同啱啱嗰隻又唔同咗咯喎。咁呢度咧可以講咧，可以做一個獨立嘅鞋帽間嘅。咁呢一邊牆咧，你亦都可以咧做翻一個全新嘅鏡啦。咁入到嚟廳嘅話咧，佢係一個比較傳統嘅一個豎廳嘅一個設計啦。如果咧而家係140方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個廳咧就更加大咗咯。咁無論咧係做呢啲背景板啊，同埋做呢一啲鏡櫃啊，都會係比較更加闊落嘅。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陽台位啦。咁陽台嘅話咧，佢嘅位置咧相對咧就更靠近我哋嘅芝麻嶺公園嘅。咁我行到咧呢一邊陽台位嘅東邊咧，感覺上咧成個公園咧都喺我身後㗎啦。咁可以睇翻啦。咁呢一邊嘅話，望我哋嘅園林咧，可能個視覺咧仲會係更加係近好多嘅。咁由於係25樓啦，無論係望東邊嘅，同埋我哋望市區嘅南邊嘅，都係好開闊。咁佢亦都係同啱先嗰隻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嘅飯廳，佢就冇一個外置嘅洗手盆啦。咁佢全部咧都會歸一晒喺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咁廚房出去嘅話咧，亦都係有翻一個係我哋嘅生活嘅露台嘅。咁過到嚟呢一邊，我哋就係睇下佢嘅休息區啦。咁當然啦，咁成個開發商咧，佢嘅交樓標準咧，無論係咩戶型咧，佢都係唔會變嘅。咁都係一樣咁樣交樓俾你。咁右手邊咧，呢一個係洗手間嘅。咁就睇翻客房啦。咁左邊嘅呢邊嘅客房就係朝南嘅。咁另外嘅呢一邊咧就係朝北。咁兩間客房嘅面積都差唔多。咁你可以選擇咧擺米2床又得，擺米5床都係冇問題。咁入到嚟主人房咧就有最大嘅唔同嘅地方啦。咁佢呢個主人房咧就更加闊落好多嘅。咁右手邊呢一邊咧就完全可以做一個獨立嘅衣帽間，或者咧呢度咧間開個休息區都可以。咁呢個位置就我相信好多人咧就會做一個梳妝台啦。咁洗手間嘅呢一邊嘅話，都係呢邊係朝北啦。咁同埋我哋嘅窗台位呢邊朝南咧，亦都可以起到一個咧南北對流嘅作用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喺我哋嘅訪客梯入邊啦，準備去我哋嘅臨停車庫。咁因為咧佢哋咧而家連車庫咧都係分訪客同埋係業主嘅喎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嘅管理咧亦都係相當到位啊。如果對以上嘅單位有興趣，評論區打666，
Wing 姐馬上覆你。大家喺香港過嚟揾 Wing 姐，就記得坐某東嘅直通車過到嚟盛景站，就喺盛景酒店對面。咁 Wing 姐就喺呢度返工等你啦。